接下落嚟，我哋會睇一間3複式嘅單位，呢個亦都係另一個空中霸樓嘅單位。佢唔單止有天台、有平台，仲有自家嘅浸浴按摩池同埋一個燒烤爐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睇個單位。咁一入到嚟咧，就會係一個闊長嘅一個玄關位啦。咁呢一邊咧，發展商其實亦都內置咗一啲儲物嘅鞋櫃啦。咁再行前嘅部分咧，就會係一個上第2層同埋天台嘅複式嘅樓梯，係啦。咁呢一邊咧就全部都係客廳嘅位置嚟㗎啦。咁呢度咧亦都係一個樓梯底一個小小嘅儲物空間。好，再過少少就會係一個類似 island 形式嘅一個小小嘅備餐台啦。咁作為廚房嘅延伸啦，發展商咧亦都配備咗 Miller 嘅一個沖咖啡嘅機啦，同埋一個紅酒櫃嘅。咁另外仲有啲好多唔同嘅儲物空間。好，入到嚟廚房嘅部分啦，咁發展商亦都係送咗一個雪櫃。喺主食區嘅下面咧，發展商亦都送咗一個 Miller 嘅烤焗爐。咁另外呢邊咧亦都係 Miller 嘅洗衣機。咁再入嚟咧就會係一個工人套嘅部分。咁喺客廳外接嘅一個平台嘅部分咧，咁發展商咧其實係送咗一個109尺嘅平台送俾買家嘅。講完客廳嘅部分，咁我哋而家就會經由呢一個內置嘅一個樓梯，咁就會上到呢間3複式嘅2樓，一個寢室嘅部分同埋一個3樓嘅天台嘅部分。嚟到複式嘅2樓，呢度會係4間房、3個套房嘅集中地。咁呢邊嘅套房咧就比較狹長少少，景觀都係望翻城門河嘅。嚟到主人房嘅套廁啦，咁其實個鏡咧都係做翻個智能鏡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啊，洗手盆啦，咁另外就係馬桶同埋一個沐浴嘅地方啦。咁佢亦都係分咗浸浴同埋企浴嘅。咁去到第2間套房啦，咁同啱啱嘅主人房一樣，咁佢都係望翻城門河景觀嘅。不過佢就有一個 L 嘅大窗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呢間屋嘅天台嘅部分。咁佢其實我哋啱啱係用咗呢間屋嘅內置樓梯上到嚟天台嘅，即係換言之係唔需要喺出面搭 lift 啊或者行樓梯上到嚟嘅，係啦。咁天台嘅部分咧，我哋可以望一望呢度。咁其實呢度下面咧就係一個按摩嘅浴池嚟嘅，大家可以望埋呢邊嘅景觀啦。想像下一邊浸浴嘅時候，另一邊係望緊連綿嘅山景同埋成條城門河嘅景觀。咁喺呢個774尺嘅天台嘅另一邊咧，就會係好大嘅一個用嚟 BBQ 啊，或者一個室外嘅一個曬衫啊、玩樂嘅地方啦。